流水淙淙又引起我哋小朋友容樂之同容卓之嘅興趣啦。寶寶，容卓之，寶寶靚唔靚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哥哥咧？中意啊，咁啊好啦。呢個咩瀑布啊？啱啦，照鏡潭瀑布咯。好似乜嘢啊？好似白色裙啊，又幾好喎，形容得。咁樣都得嘅，啊得啦，仲有媽媽啦，啦。哎呀，望下哥哥啦。哇，咁有型嘅！好啦，拜拜，手尾呼應下先，好似白色嘅裙啊，哥哥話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拜拜。